節目我哋請下犀利啦，我 Vanessa 有個表演嘅。我都好中意呢個節目嘅，大家睇住我都會咁嘅。有人，好轉咗出嚟咁啊！佢係一個 rap 嘅形式去同我哋介紹下我哋各位同事咁樣嘅。可能講得唔好咧，大家即係千祈唔好飛啲杯杯跌出嚟啦。Okay, let's welcome Vanessa. 啱住頭嚟唱，咁呢個係你咁多，啱住頭嚟唱，呢個係你嘅。call center， 接歌接到爆空頭，轉數最快有吹字，英文甩得係有出橋，數口最精係有資料，快手快腳係有貼士，新話流利有咪話，星戰同量有興趣，於在人哋有咩料，是非麻醉在中起，後非兩大人精英，加埋呢個全呢把，做嘢唔會自己扮下。冇事睇，守住龍門你有咩事？聽教聽話有 I P， 招車有錢，仲有我係查查仔，搞到個個話頭痕。下一個係乜部門？原來 Karen 嘅精英。天軍啊係通面，掃地啊手咪多有機會，人靚家甜咪有啊呢，幸福媽咪有翻力，放完產假就歸屋。男的有兩個，赤最靚係擔心嘅。這啲有一手，背後原來有高手，問機幫拖有嬌哥，白金製造要再 encore。我哋嘅團隊睇下佢哋係乜東東，超華阿頭係 Lana， 仔多多係有呢頭，好到有 Yuki， 靜家兒係有年輕，魚佬人人係最口快，暢遊世界要揾翡翠。自家寶最冇自豪，陀地通通要用腦，有打坐但係有 Pauline， 待客好有 Jack， 成都適宜有阿 Wing， 包冇講下就知啱聽，有推薦下 Emma 講嘢我要收，有個位買完餸再買機票，輪到我哋個列治文，位置好遊客路所。Vicky 大方又得睇 ，Vicky 就最易話位，加埋 Amy 嘅笑容，客仔就一翻埋嚟啊！運動都好重要，我哋出場都要靠氣，財神爺有 Anthony， 得力助手就話，仲有西爾好幫手 ，Kitty 當知啊夠秀氣 ，Billy 嘅笑容就最多。加埋多時，仲有 Vicky 和 Nita 合作無間啊大家伙，佢都好猛料，冇位唔使四圍尋，揾 Jerry 多包冇甩拖，株洲個梗係有差別，而客路宣傳組，拖客佢哋啊最耍家，人子一定啊滾嚟啊！仲要唞一唞，至精彩都未出嚟。你哋老細係邊個？大問要係你老細，威人命頭
你睇能幹就英明，加埋撈文嘅領導，翡翠連一大大景，旅遊界係清一色，唔揾翡翠揾邊個？揾邊個？填詞人係邊個啊？版權㗎喎呢啲。係啊，而家佢哋收版權啦。呢個機密嚟嘅，要問下周文可唔可以外泄嘅？係啊，冇錯。我哋講嘢咁似香港小姐啊！好危險喎！好嘢好嘢！我哋都要俾啲掌聲我哋嘅 Tony 嚇，呢個咁啲咁好嘅 video 同埋啲幕後嘅音樂全部都係 Tony 幫佢搞㗎。以後咧，對大家身邊嘅同事就有認識嘅喎。多謝你一句之後咧，我知你一定出到門口，因為阿 Tony 就會係行出門口講過你先。我加咗呢個筆寫俾佢咧，唔好我呢啲掃地嘅啫嘛，即係出嚟係咁啲掃地啊！掃地係我啊，你都爭住啊！我幫你收垃圾咯，掃咗之後都揾咗去執㗎嘛。好嘢好嘢。